Hello， 多謝大家陪阿儀玩呢個遊戲啊！今次嘅任務係食網民熱推嘅煎釀三寶，仲有街坊觀眾推薦嘅腸粉，同埋屯門區好玩好行嘅地方。開始之前記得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 Food Life 阿儀啊！呢間係喺杯渡站天橋底附近嘅。有唔少人喺網上面討論呢度嘅煎釀三寶又平又好食，咁今次我就嚟食下啦。煎釀三寶2蚊一件，冇話指定要買幾多件起嘅，即係話就算買一件都得嘅。咁今次我就買咗5件，總共10蚊。我就揀咗青椒、尖椒、茄子、豆腐、魚蛋，每件上面嘅鯪魚肉份量都比龍門居嗰間多啊，亦都比較平。尖椒微辣野味，茄子呢就好大件，食落多汁。豆腐呢就軟滑。魚蛋就即係蔥花鯪魚肉，調味十足啊！我覺得最好食嘅係豆腐、茄子、尖椒，又平又大件，味道又好，性價比非常高啊！前排有街坊觀眾推介呢間啊，同樣係喺杯渡站天橋底附近嘅，所以我就嚟食下啦。腸粉12蚊4條，甜豉油同埋花生醬呢，就係店員俾嘅，甜醬、辣醬同埋白芝麻就係自己加嘅。呢度嘅腸粉好軟滑啊！食腸粉我就中意多醬到好似水浸嗰種，有時呢，我仲會將啲腸粉打開，睇落就有啲似近年大熱嘅日式闊烏冬咁樣啊，可以更加均勻咁樣沾上最多嘅醬汁。咖喱魚蛋10蚊6粒，呢度係陳皮魚蛋。陳皮未出，整體嚟講都唔錯。聽講佢哋之前仲有車仔麵，不過而家已經冇咗啦。原來呢度有個模型船池嘅，當日有唔少人喺度玩遙控模型船。競爭非常之激烈啊！見到佢哋咧玩得好開心咁啊！咁我就沿住水池旁邊散步啦。運氣好嘅話咧，仲有機會會睇到唔同種類嘅雀仔添。入邊仲有啲石橋，當日有唔少人喺上邊嗰度影相。水池入邊仲有錦鯉同埋烏龜，成個環境旺中帶靜，感覺非常之舒服。我覺得呢度有啲似日本啊，唔知你哋覺唔覺得似呢？呢邊嘅水池上邊仲有熊貓造型嘅花燈添，好得意啊！In the spaces between, I find my home here. No grand
行前少少，仲有個類似局部嘅噴水池添。然後我喺石橋嘅另外一邊拍攝。我覺得如果有柳樹嘅話呢，成個感覺會更加似日本啊！當日有個叫做屯門區防災應急同樂日企健康安全社區展覽，咁就停咗啲消防車同埋救護車等等，亦都有消防員同埋救護員同埋攀山拯救隊同其他人影相。舞台上邊仲有幼稚園小朋友表演，氣氛非常熱鬧啊！多謝大家睇到最後啊！臨走之前記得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 Food Life Idea，同埋留言話俾我聽，大家中意片入邊邊個地方呢？我哋好快就會見面噶啦，拜拜，多謝。